喺珠海食港式打邊爐、帝王蟹、東星斑，仲有花膠雞湯，好多調味料啊，揾到香港牌子嘅我都會用翻香港。即係呢一餐飯喺香港點都要3-4千蚊起啦。兄弟姊妹們，大家好啊！思思今日嚟珠海前山食個好靚嘅港式打邊爐。我如果可以喺呢度養老，肯定好舒服啊！幾識揾位，對住個一線海景打邊爐，影相。我會唔會嚟得有啲早呢？啱11點鐘。喂，幾正呢度，180度二面環海。佢呢度就唔單止食嗰啲靚海鮮嘅，啲嘢有平有貴嘅，就唔算特別平，但肯定平過香港。大部分都係嗰啲唔係好貴嘅嘢。唔該。老闆，呢度坐房有冇低消？呢度冇低消，不過就唔可以用嗰啲美團餐券啊。我聽你口音似香港。係啊，我香港人嚟嘅。呢度就係港式打邊爐。呢度就係好港式嘅打邊爐咯，好多調味料啊，揾到香港牌子嘅我都會用翻香港牌子嘅，因為有時就係差啲就係差啲，就係煮唔翻個味。有咩推薦啊？試下我哋嗰個金湯花膠滑雞鍋女係雞湯嚟嘅，唔係話開粉啊或者嗰啲預製嗰啲。每朝師傅一早翻嚟就煲嘅，跟嗰個雞就係清遠雞。清遠雞即係死啲啲嘅，幾錢啊？188蚊，即係包晒㗎啦。帝王蟹咯，咁我哋而家做緊999一隻，咁就4斤左右啦。跟住有冇嘢飲？奶茶嗰啲？有。你都香港人，你如果冇奶茶講，我即刻擰頭就走，我同你講。好，多謝你飲茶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我個老闆真係好專登，連個杯都用鋼杯。一揸鴨屎香檸檬茶32蚊。兄弟姊妹們，係咪突然之間冇咁靚？冇辦法，你要就翻個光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好肉酸㗎啦。金湯花膠雞鍋188蚊，有一煲金湯湯底，一碟花膠翅，2碟白切雞，2碟皮片雞。佢呢個就唔係嗰啲好結嘅湯底，因為佢啲雞味好勁。開爐落啲花膠翅同埋啲白切雞落去滾一滾先。茶餐廳炸午餐肉38蚊，炸出嚟嘅感覺上唔係好油喎。呢個喺香港嘅地位相當於薑葱喺我哋廣州嘅地位，好香口，可以食到啲肉粒。等我筆會咩都有嘅，竹笙花膠雞翅菇都有晒。哇！呢碗全家福啊！再試下呢個湯，咁樣滾一滾個湯底真係會再香啲、再濃啲嘅，有嗰啲膠香味。雞皮釘嘅啲皮係新鮮雞，雞皮都脆脆地，實嘅黐牙㗎。喂，188蚊呢隻雞算可以㗎啦，佢咁多嘢，呢煲嘢嘅味道好和諧，但係所有嘢同一個金湯都超搭，成碗咁樣食咧就真係有喺香港食嗰啲 feel。我第一次用金湯嚟淥起片雞嘅，夠曬味咯！我覺得真係唔使飲料，飲完食唔到嗰啲金湯香。雞肉又爽，雞皮又實，最爽嘅就係唔使攆骨。喂，靚仔加湯係咪？要不要另外收錢？對，免費加原湯。好，多加一點，多加一點。繼續，繼續。咁樣又幾好喎！大家飲多幾碗湯啊！4斤嘅帝王蟹998蚊，我之前喺廣州食咧350蚊1斤嘅，已經開咗殼㗎啦，一陣咬起身都方便啲。我而家呢個湯底我哋淥海鮮好正，有雞味啦，有膠味啦，仲有嗰啲金湯嘅香味，應該係淥得啱啱好啊！嗰啲辣到收埋咗啲金湯。我撩嚿蟹腳出嚟先，呢個係真正嘅蟹柳，滴緊汁㗎。鹽啊！呢個熟到係啱啱好，蟹柳刺身嗰種感覺，好鮮甜，再咬埋嗰啲好香嗰啲雞油嗰啲金湯香，哇！一啖肉一啖湯香到飛起。佢呢兩樣嘢唔會冚晒對方啲味，係令到對方啲味更加好。金半嘅東星斑358蚊，呢個應該都好正，哇！啲斑好靚，淥晒成條啦，好嗎？哇！我而家成口都係嗰啲帝王蟹嗰啲甜味，想像緊東星斑有幾咁好味，好勁嗰啲魚味。跟住食魚皮嗰部分咧，就好似食啱先嗰啲花膠咁樣，好 Q 彈糯糯地啊！睇住啲海景食海鮮個感覺零舍唔同嘅。鮑魚22蚊一隻，呢個唔貴，全部都切片嘅。安格斯牛小排198蚊，試飲嘅呢個金湯牛肉包片，又係另外一種風味。嗰啲牛味好勁，即係你淥唔同嘅嘢搭埋呢個金湯都好鬼搭。兄弟姊妹們，今日我哋4個人食咗1940蚊，其實最貴嘅就係帝王蟹、東星斑同埋嗰個牛肉，齋呢3樣嘢都已經1555蚊啦。下次我哋幾個人嚟咧，叫個金湯花膠雞煲，跟住再叫啲其他嘢咧，600-700蚊已經食到好滿足啦。我呢一餐飯喺香港點都要3-4千蚊起啦。佢呢度就係好 local 嘅香港味道，跟住大家都食得好滿足。